以下邊咧有隻同 Marco 一隻散同一隻散嘅，就係做緊個 pitch 個 control 啦。不過佢又會加強版嘅多啲嘅。下邊嗰隻橙紫色都係嘅，佢都係做緊 pitching 動作嘅，多啲加強版嘅。係啦，咁你哋嘅程度可以慢慢加強嘅，遲啲同你。正常，我想問下 pitching 點解我喺傘上面望上去嘅幅度唔係好大嘅感覺？佢哋可以試下做一個快少少嘅360，係啦，做一邊360要快少少嘅，係，即係平時轉快少少啫，唔可以太過近起飛場做啊，要離開呢個山先做啊。好。阿斌執咗到，收到收到。向右轉兩個360。哎呀，快少少，快少少。好啊，太後啊，唔好做啊，飛翻前少少先。向翻右近翻起飛場先，過嚟起飛場呢邊少少啊，得。喺嗰度做啊！你唔好做360啊！好，飛翻出少少先做啊！你一轉啦，轉慢咗，推咗你後山嘅啦，要離開個山100米先啊！你可以試下做360啊！你都飛翻出少少先可以做下，係啊，急少少。
keep 住拉，係啊，再拉深少少。好啦，再 keep 住拉，好啦 ，keep 住拉。OK， 好，唔好做啦，轉翻向風，飛翻出少少。翻出少少離開呢個山啊，斌。聽唔聽到啊？個順風行得幾快啊？收到。一萬一順風就吹咗你後山啊！你轉得唔夠快，都可以飛出少少先可以練啊，練下。